驚到咧係樓梯都唔敢行，斜路都唔敢走。完成整個療程之後，唔使再諗住用拐杖。哇！嗰一步咁樣你都要掹到實咁嚟上。大家好啊！我係林松，又喺澳洲呢度咧，同大家做今次嘅直播。咁今次呢個直播咧就比較特別啲啦，因為睇到新聞咁喺個網上邊咧，話好多人都好關心喺香港林超榮啦。咁突然之間就逝世嚇。咁當然啦，又因為佢嘅太太屈穎妍，咁更加多人就會關心呢件事嚇。咁另外咧，又咁啱咁巧咧，仲有一位明星周海媚咧，又不幸咁樣逝世。其實佢哋嘅年齡咧，真係唔係好大年紀，即係算係咪叫中年啦嚇。咁所以咧就。而家咧，今日我喺個網上睇到咧，話好多人都喺度議論紛紛嚇。嗱，所以咧，我今日咧就特別做呢個直播咧，就會講講咧，大家都好多人關心林超榮啦、屈穎妍啦、周海媚啦嚇。咁另外咧就涉及到咧個打針嘅後遺症問題咁樣。咁今日就睇到周海媚有個病歷咧，就漏咗出嚟啊，漏咗出嚟，唔知係是真是假啦。咁不過咧，有關嘅醫療系統嗰方面咧，就真係話喺度追究點解會有周海媚嗰個病歷係泄漏咗出嚟咁樣。咁係咪間接咧就證實咗而家流出嚟嗰個病歷咧係真嘅咧咁樣？咁另外咧，有關呢個林超榮嗰個逝世嘅問題啦嚇，其實佢都係一個中年啫，唔算係話年紀大咁樣嚇。咁都令到好多人震驚啦嚇。無論即使同佢立場係唔同嘅嚇，大家立場唔同，咁其實都話我哋有人即係過咗身都唔好話去鬧佢啦。不過咧，純粹從一個關心嘅角度，關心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咧咁樣嚇。咁所以咧，提到呢啲打針疫苗嘅事咧，我咧就其實以前都講過幾次咧，我係引用咗澳洲嘅新州 New South Wales 新州衛生部嘅一啲數據同大家講過下嘅。咁咧我都再攞翻出嚟講下啦嚇。咁另外咧就我睇到咧喺網上咧都有人喺度提到，即係林超榮同埋佢太太屈穎妍嗰個政治立場嘅問題咁樣嚇。咁其實呢一樣嘢咧，我哋都可以嘗試咧，從一個關心嘅角度去睇下，就唔好話淨係攻擊去鬧咁樣嚇。好啦，嗱，咁我今日咧，我其實每次喺個 YouTube 嗰度咧，我都列咗有幾個要點啲大綱出嚟嘅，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噶啦。嗱，咁我首先咧都係講翻呢個言歸正傳啦嚇，因為
林超榮其實主要講下林超榮先啦嚇，因為佢呢個突然之間過咗身咧，好多人都覺得好震驚。咁其實咧，亦有人咧就話，我都平時都冇留意林超榮究竟係乜水嚟嘅。其實講翻我自己都係，因為我過咗嚟呢個澳洲咧成30幾年㗎啦。咁我都冇留意到，林超榮究竟係邊個咧？咁樣嚇，我琴日睇到嗰陣時我都唔為意嚇。後尾今